你做乜整個豉油雞翼都搞到煙霧瀰漫啦？今日呢個係煙燻雞翼，哦放啲茶葉同埋糖落去煙燻嘅，會有種煙燻嘅香味喺度。首先我哋買翻嚟啲雞翼，咁我哋呢次嘅量咧就整一半嘅，咁啊將佢放落個兜仔度洗一洗先。我哋將洗好嘅雞翼放落去呢啲密實袋度先，攞呢個薄鹽頭抽倒落去。跟住我哋放落去啲水度，排一排入邊嘅空氣先。嗱，將嗰個收口一路留住喺水面上面，跟住捻埋佢，咁啊做到個密封嘅狀態啦。嗰啲豉油咧就會一路浸住喺啲雞翼度，醃一晚嘅時間，等佢慢慢入味。呢隻係薄鹽頭抽嚟嘅，應該就唔會太鹹嘅啫。就係咁樣樣啦，放雪櫃醃一晚。係咪傻喺街整㗎？你跳兩下先啊！真係跳繩啊！喂，真係唔知係我整啊，阿佳哥整嘅喎，依家嘢應該我係冇咁咩嘅喎。真係可以跳繩啊！嗱，到第二日啦，已經醃咗成晚㗎啦，咁嗰啲豉油咧就入晒落去入味啦。咁我哋就攤出嚟，索乾面頭啲豉油先。索乾水嘅雞翼，我哋放落去個蒸烹度，慳係蒸烹，大火蒸6分鐘。喂，你個頭抽嚟嘅喎，唔要㗎啦。唔係唔要嘅，你煮翻滾佢可以俾你阿媽蒸魚做蒸魚豉油都得嘅。哦。係啊，唔會嘥嘅，記得煮滾喎。嗱，我哋睇翻個煲嘅大細，我哋先整一隻圓形嘅底啦，咁接就得㗎啦，對接，跟住對接翻個三角形，跟住喺呢度剪開佢，咁就變咗一個圓啦。跟翻你隻煲嘅直徑大少少唔緊要嘅。個手咁粗咩？得唔得㗎？係咪冇㗎你？眯埋隻眼就得啦，嗱 ，OK 啦，就係咁。蒸咗6分鐘嘅雞翼熟晒㗎啦，我哋先攞起身先。將我哋剪好嘅錫紙放落去，跟住就撈糖啦，咁樣就唔會燶底啦。呢啲係鴨屎香嚟嘅，阿明姐啲鴨屎香。輕輕揸碎少少，唔好太大條，因為佢啲太靚啦，咁大條。如果有茶包嘅咧，用茶包都可以。係咁以整碎下啲茶葉，我哋就可以放糖落去啦。撈一撈勻佢，就可以倒落去個錫紙面啦。所以你唔想個煲毀咗嘅咧，記得墊張錫紙啊。倒落去之後，輕輕攤翻開。放完之後啦，我哋將蒸好咗嘅雞翼放上去，開火，微微有煙出啦，我哋就擰翻細個火，吸蓋，分幾耐啊？分3分鐘。嗱，你可以睇住佢一路會有煙出嚟噶啦，咁呢個時候你就擰細個火，等佢慢慢啲煙停留喺入邊。哇，好大煙啊！係啊。3分鐘過咗去啦，我哋就直接關火，等佢停留喺入邊，再分多5分鐘。嗱，既然都玩開啦，我哋就將呢個掛耳咖啡試下睇下一唔一樣可以煙燻得到。哇！嗱，5分鐘過咗去啦，哇！好煙燻嘅味道。係咯，就係煙燻嚟咯。我一下。好撲鼻嘅煙燻味。咪攞出嚟咯。煙燻完嘅雞翼就可以上碟啦。哇！啱啱熟嘅。嗱，等我幫大家試下味嚇，好香嘅煙燻味嘅，而且咧入邊都仲會有汁水啦。
咁啊，唔好太大火，細火少少，嗰啲煙燻味咧就會柔和一啲。如果唔係就會苦噶咯喎，記得。所以一定要細火。嗱，放茶葉就試過 OK 嘅，我哋呢次試下放咖啡落去得唔得？咖啡同糖一齊撈埋。所以咧，你想要唔同嘅味咧，可能就放唔同嘅嘢落去，咁你就可以探索下一啲其他嘅做法。所以你有啲咩想法，中意啲咩味嘅？譬如啲我啱啱用嘅係鴨屎香啊，你可以用茉莉花茶啊，或者掉啲菊普啊嗰啲落去都可以試下出唔同嘅味。你覺得邊隻係最好嘅話，可以喺評論區度話俾我知喎。等我下次又試下。加呢隻咖啡味嘅點先？咖啡嘅香味冇幾多，但係煙燻嘅香味咧亦都冇幾多，但係甜味會多咗。每一樣嘢都會有唔同嘅味道。記得你話俾我知你試到嘅係咩味最好。好啦，下次視頻見。